時國慶咧，我哋就出省玩，可以食下啲唔同口味嘅餸啊嘛。日日食埋啲咁嘅嘢，食到我都厭晒啦。出省轉下口味啊嘛，到時一於啊食餐勁。辣辣地幾好食嘅，不過唔知點解咧，突然間有啲想食個白切雞啊、蒸魚啊、蒸水蛋啊。不過有時轉下口味都幾好嘅。如果而家有碗湯仔飲下就舒服啦，唔係話啲咩生熟地煲龍骨啊、五指毛肚煲雞、青橄欖燉鮑魚嗰種啊，而係有啱啱煲個紅蘿蔔粟米煲豬骨咁就飲下咧，咁就舒服晒啦。嚇，冇西洋菜式啊？冇啊。咁薑汁炒芥蘭咧？都冇啊。豆豉鯪魚炒油麥菜咧？肯定冇啦。椒絲腐乳通菜咧？都係冇啊。冇就算數啦，求其炒個青菜食下啦。你同我講唔好切碎嚟炒啊！我早餐想食艇仔粥啊，附近有冇啊？冇喎。咁糯米雞咧？都冇喎。奶粉咧？奶粉就更加冇啦。咁腸粉有啦啩？哦，腸粉有啊。不過20蚊一份。咁我好鬼搶，唔知點解我想食糖水啊！我揾下。哦，呢度有。個龜苓膏係涼粉嚟㗎。咁呢間咧？佢個雙皮奶係啫喱嚟㗎。哦，呢度有個豬。我想食豬腳薑啊，唔係豬腳飯啊！可唔可以求其買啲廣東嘢俾我頂下癮啊？大件飯煲粥有冇啊？冇喎。金鐘牌豆豉鯪魚有冇啊？都冇喎。咁你求其買樽廣嘅腐乳俾我送粥啦。仲係冇喎。我好想翻廣東啊！我係咪聽日就翻廣東啊？喂，搞咩啊？我廣東病已經非常之嚴重啦。你今日想食咩啊？我想飲巴